喂，王啊！哎呀，妹啊！哎，你要叫你呢就搞啊！好，點啊？你老人家點啊？我就是叫成隻巴冇事做咯。哦，而家係咁噶啦，人一老咗咧，朋友都少咗嘅，係嘛？咁你睇下後生嘅咧，我哋硬係同佢格格不入，都唔知傾乜好啊！咁啊年紀稍為有啲嘅咧，中年嗰啲咧朋友咧，個個都仲有機會揾食，咁啊騷擾人哋又唔好啦，係嘛？咁啊老人家咧瞓又瞓得少過人嘅，七早八早你想瞓都唔掂，都要起身噶啦。咁啊起身咁啊戇居居咁諗嚟諗去，啊唯有揾你啦！你同我一樣食飽冇嘢做㗎。最好啊！咁啊話揾你傾下偈咯。最好。喂，係啦，王啊，你最近身體冇事啊嘛？冇咩冇事嘅。冇事，點解我睇頭先我入門嘅時候，我見到你好似一個人戇居居喺度笑，唔係有事啊嘛？啱啊！嗱，諗起呢個問題咧，我諗起你嘅嗰啲廣東人講啲説話咧，我就覺得好笑啦嘛。廣東人説話有乜咁好笑啫？好笑嘅，好笑，可潮啊，好有可潮。你哋廣東人咧，無論講咩嘢説話咧，梗係有個雞字嘅喎。廣東話梗要一個雞字。係啊。咁啊未必。係啦，你唔信我講，我講俾你聽。好啊，何以見得咧？嗱，爹啊，我嚟問你，爹照啷得行路偷柒柒，點當為咗你咪打呢？嗰啲啊，我哋咪叫中溫雞咯。唔係是句咧？係啊，馬達比咗你咪叫呢？嗰啲係銀雞咯。做邊半呢？糯米雞咯。架鐵拖呢？咁啊去行街咯。冇電視啊，花出呢？嗰啲啊，佢哋叫做出街咯。你話我吉波呢？田雞咯。係是籠中之句嘛。咁又係喎。吉波唔叫做田雞。話我啊識佢機會呢？走雞咯。鬥地儲卡呢？個偷雞咯。車雜毛呢？殘雞啊。破蒜呢？仆街咯！係籠中之句，佢邊唔掉？話相正條呢？竹毛腳雞咯。嗰是句。我話上排聽一隻句啊。腳雞啊。叫雜毛啊。做你咩打？腳雞啊。叫雜毛。嗰啲係人都知啦，叫雞咯。是唔是籠中之句了嘛？係阿王，咁啊説話唔係咁講嘅。雖然而家係咁啊，各省人咧都有佢嘅口頭禪，咁啊唔一定話係廣東人嘅。譬如講你潮州人咧，咪又一樣，講乜嘢都要你，好似冇你就唔得大咁，係咪一樣？啲個碗呢？嗱，我問你啦，嗱，譬如講我哋廣東人話啦，喂，你做咩嘢啊？你潮州話點講啊？做呢？咁啊，嗰啲豆花水咧，豆呢？咁啊牛奶咧，糊呢？係咪？句句梗要呢咁啊！仲有啊，嗱，你哋潮州好出名嘅甜品啊，嗰啲芋頭做嗰啲叫咩啊？呢？又係呢啊！仲有啊，年咧梗聽到噶，你哋唔講呢句説話過唔到年噶，過年叫咩啊？過年。係咪呢咧？仲有塑膠咧？潮呢？又係呢？嗱，阿王，唔係我講啊，有時啊，你知嘛？有啲説話咧好肉酸㗎。點解會咧？嗱，唔好講第二樣啊。有一句啊，次次我同你咖啡談好飲茶。其實咧，老實講，我驚你發覺嘛，每一次咧，當你要叫嘅時候咧，我梗行開嘅。點解你知唔知啊？嗱，咖啡你唔飲嘅，第二樣你話唔好飲嘅，你又梗要飲奶茶嘅。咁啊，同時你叫我特別大聲過嚟咁，奶茶你點叫啊？我叫啊，但你。